粵語有本事，彪哥話你知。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粵語本字估一估裏邊嘅氹人，佢係咁樣寫嘅。個氹字用拼音輸入法輸入 DAN 可以揾到。呢個字喺《史記·高祖本紀》裏邊有出現，原句係沛公以為詐，乃用張良計使厲生六甲往遂秦將，氹以利，因雜攻武關破之。嗱，話說喺秦朝末年嘅時候啊，劉邦大軍就攻到去武關，即係而家陝西省嘅丹鳳縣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趙高就話呢同劉邦和談喎。劉邦覺得個中呢一定呢有詐嘅，於是啊就用張良嘅計策，派厲生同埋陸賈去游說秦朝嘅將領，用利益去引誘佢哋，就令到呢秦朝嘅大軍啊放鬆晒警惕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劉邦大軍就趁勢攻打武關，將武關攻咗落嚟啦。所以呢，氹原意就係指以利益引誘嘅。到咗現代啊，喺粵語裏邊咧，佢嘅意思有所延伸，就相當於普通話裏邊嘅紅啊。我哋可以咁樣造句：家陣市道唔好，你千祈唔好俾佢氹到咧，你買呢一隻股票啊！你哋學到未呢？